中間㗎啦，我做唔埋中間嘅。嚟，出咗。大講先。喂，左邊入嘅，唔該。03啊！都完全冇人排乜鬼 ？OK。我好懷疑呢架車冇廣告。等陣先，今次過我出事啊 ！OK， 冇事。疏，唔好意思。唔緊要。你就。喂，陣間幫我撳機。得。一陣先，唔好意思。要出去啲。冇事。雨龍，如果咧，嗱04啊！隔30秒幫我撳一下部機。得。我就嚟轉一轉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如果呢部機突然間咧，我幫睇實佢好容易會自己彈走嘅，自己會彈走。睇曬俾，喂，去左邊，唉，算手算係有把位。哇，仲有冇位擺啊？左邊一步，最後一步。最後一步啦。係啊。睇一睇。再搞下唔掂。你係咪擺？喂，轉翻0.5。最後啦。緊先。夠唔夠啊？你啲唔係你要。係啊，同埋可以。我擺翻正。大家見會唔會再褪少少位出嚟啊？好硬喎，呢個已經夠逼咯。難啲喺度。喂，走。好唔該。得，勉強得，可以。好，唔該晒。係啊，好似唔係班事，實就絕對實。歡迎乘搭城巴77A 路線經香港仔前往荃灣，祝旅途愉快。佢食正啊，食正。歡迎乘坐城巴第77路經香港仔前往田灣，祝您旅途愉快。下一站海灣華庭 ，Next stop Marina Lodge。下一站海灣華庭。真係好似唔係好靜咯，但係呢個啟又靜。冇辦法，最低程度。係就咁啦，我咪。冇啊，佢食正啊。佢最重要呢個。新城街 Next stop, Samsung Street。下一站新城街。佢點解要搞？我唔識你部機喎。
試下俾佢搞俾佢搞。我唔識你 OK 喎。我以前係啊，但係牌已經冇咗，冇埋啦。想買個10分鐘兩件事，嗰10分鐘嘅事，有個10分鐘。合得㗎。點都同我幫你急翻10分鐘嘅。係啊，你都我記得翻10分鐘嘅。你死得㗎，死得。好合理喎，770到770。會夠薑黐上去依家。下一站海晏街，依家黐上去。我見到係7零，下一站海晏街。我都冇。今日唔知。應該後面嘅應該，部車應該後面嘅，過馬年咯，應該後面嘅應該，係啊，300字咯，我實追到嘅。就追到嘅，正面都見到佢嗰就。我哋呢邊太多車。佢飛柴車啊嘛。係啊，我求其無聊啊！主要係呢個腦唔係好進取咧，死人。我教咗10個腦啊，個腦好似好老嗰隻。呢個腦比下嗰陣先，跟住首先是即係一般水平，9嘅一般水平，所以其實我嘅嗌嘢。你部 pad 攝唔攝到啊？唔係嗰部 pad 攝唔攝到？唔係啊，我部杯聽好實㗎。我信我自己嘅杯聽啊。冇嘅，當我冇諗過。我信我自己嘅杯聽啊。但係你影得下層，基本上個聽都 OK 嘅。梗係啦，因為我好相信我冇得好貴。我都好為相信，即係我都信任到100%。我唔諗住要信100%啫，我得個擺設，真係可以影。下面就馬仔落去望下，真係好好睇。Next stop, Sawan Pacific Center, Sawan Station. 下一站西湾河文娱中心西湾河站。我覺得呢度 cam 好似平時啲大陸人咁樣類。係啊，睇係咁嘅。唔係嘅，佢影埋嗰啲乜鬼全景角啊嘛。跟住我呢啲係差唔多嘅啫。跟住鑊差。等先，你係咪錄緊㗎？扮啊！哦，識咩叫扮？當冇嘢，當冇嘢。嗰度扮哦。我扮唔係我扮緊我聽日嘅功勞啊！見到佢啦已經，過馬年嗰度，你嗰度見到佢啦。
咗好耐啦，你做點知啦？但點解係問題？應唔到係個問題，係應到㗎啦，一定應到，一定應到㗎啦。除非佢超前。有咩好影啫？部車樣衰喎咁。應該最大個欺強就係佢嗰部車，我應該係最大個欺強。舊年嗰陣有機會超車，有機會超。冇喎，自動晒，真係好大。自動晒啦，有冇機出先？這個60分鐘。你睇下冇啲咩次輪搞翻？下一站太全街 Next stop, Taichung Street. 下一站太祥街。走啦，冇啊！唔係呢個攞唔我做得300幾個，手指又唔差。冇好正啊，300幾。切上角上下先6年。我查下咩事？下一站康怡廣場太古站。 Next stop, Moonhill Plaza, Taifu Station. 下一站康怡廣場太古站。咁嘥啊！係有人再咁你608啊六公車，2公車， 608 2公車嚟下面㗎。冇嘢發生，好但係可惜。龍尾嚟經過咗咯，龍尾睇嚟再下，舊山花咪有。有人嘅話上邊，下邊有人喎。係啊，即係我哋2公車，就喺度去講。下面兩部機乜事都算。呢部機嚟㗎嘛？係啊。而家講分鐘要。我知我知。邊個文取？邊個文取？如果佢塞車好似係10塊，我自己係買分鐘。呢部都好啲。佢77A 多數都好穩定，但係個50.7兩部識擺，你嗰日見到唔街嗰個位嘅，係經雲經雲街度。因為個車唔喺附近嘅，因為景隆街個站算遲，所以佢點都唔會識行。我仲以為下一站600寶豐園。Next 我 stop, 第一眼查仲以為600。下一站大豐園。灣村已經係市電車做緊站，吸2鐵搞。
意冲四灣，件包。 Next stop, Quarry Bay Street. 下一站賊魚涌街。好後喎，仲喺康怡排隊，報嘅申請，但係康怡嗰個係啊，嗰個位。其實咧，我想講，呢架車本身個好撚醜啊！佢係專登改好佢。係咯，幾好喎。你上低依個點可以執靚佢啊？係咯，呢部咁大宣傳咁啊，可能啲廣播都要交代佢。爭佢幾時講啊？其實大圍都仔架513正面就可以喺度。你識佢啊？唔係呢個反光位識唔到啊！個閃光燈嚟㗎。呢個唔係閃光燈嚟㗎。喂，多幾個唔係佢如果係閃光燈嘅話，佢應該係會跟住佢喐㗎嘛，佢冇跟。喺呢度啊，呢個啊，喺呢個啊。咁邊個擺機啊？ Next stop, 佢哋唔係幫 Banshee 人買 Street. 下一站唔係啊，佢擺喺度，即係佢冇開頭呢個冇機，後面冇先。喺呢邊㗎。呢個啊熄咗啊，中間唔係，我係隔離。就要唔知邊個？而家幫佢熄個燈嘅已經。OK，收到。隔離嗰個。有樣㗎。關鍵佢擺落嚟嘅時候已經係着緊我以為佢係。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For your own safety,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幾日呢條友條片炒咗，都炒咗㗎啦。都炒咗時間啦。跟住聽日咁跟住明天請早。呢個4點到，呢個4點到，最前冇3張機。
而家5分鐘。問佢聽日就做研究醫嗰個。都做到㗎。係啊。都做到㗎。你而家就係跑3格面邊嘅跑車，哇！傾其實有人會特登等一陣嘅。咪攝張叫睇㗎。呢個唔好意思。唔係撞冧咗下嘅已經。即係嗰日。好啊，企啊呢個。佢哋唔會見過。我哋喺度係發生咩事？下一站健康村， Next stop, 係嗰個撳 Healthy 兩下。 Village. 下一站健康村。話搞唔緊要爆喺晒波，嘅波又要集集，我都爆光啦，但係時間分就借出原速嘅啫。冇乜嘢做㗎咋。我話下層短縮時，其實而家冇事，本身出邊冇人 call。我測測 A 嗰個縮時嘅出。抽頭上橋。嚇？做咩？識得嘅。咁呢度就創港新聞嘅。下一站健威花園， Next stop, Healthy Garden Bus. 隔嗰一下一站健威花園。係啊，80。嚇？ 80。喂，唔係喎，今朝唔係開102嘅咩佢？你可以睇嘅。哦，佢跳啊！佢1027 A 俾個護票嘅，再990。好懷疑呢個咪好似對住個引擎聲喎，個咪直係對住個引擎聲喎。就收咗啲人。我見到，隱約見到嗰啲人。隻眼見到啦。仲幾耐講？第一件。我收得 A。應該半個鐘咯。乘客喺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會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 You own safety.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crossing path. 乘客在車廂站立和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過嚟幾個嚟啦，跟住 S 爬都可以走過嚟。嗱，呢個翻電話喎。好位而家有人以為430出現有咁出嚟。試下。我會俾佢食咬，反正啲人咬嘅你。我會俾佢哋逼臭咯。邊個啊？呢個牙花壞緊咗，俾佢整啦。呢個我發聲就大機率係的士。長期非常挑戰。搞一邊有零包，自己切一嚿，兩嚿買。哦，哇！佢轉咗，cut 唔到啊！呢邊人。今次應該唔快，又要俾個叉叉佢，到去有叉車有交舊，有叉車有
就9.90。20分鐘啊！你都熟。之後手機就可以慢慢攞去充。冇位啊！冇位啊！真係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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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係冇。用呢個客人睇到就知我一定冇。下一站領而家幾個人？車上78， 78，最後車上有插。最後會。真係冇啦，真係冇啦，話都冇嘅啦。俾佢執到一個最好彩。啱啊！咁真係落翻。咁你要坐樓梯。你放工時間通常都係坐滿晒上層，跟住下層啊。唔係啊，幾時有冇坐滿㗎？唔係，其實應該係去到中坑先多人。我而家又咁多，我本身又咁鬼多，而家係啊，去商貿區嘛。你又文青又工業又商貿，我嗰邊縮緊咗。乜鬼嘢啊？做咩？你死皮啊！我嗰邊縮死。呢幾百，呢幾百人跑。你死皮我唔到啊！我又差唔多喺睇有冇紅燈啊？你準備啦，再搞邊個？紅燈。差唔多嘅。哇！邊個架開77開呢架？哇！咩？好玩喎呢個。啊，準備啊！等大家停緊。唔得，冇事啊，好急。你陣間如果9分鐘之後會見到一盞燈咧，都差唔多同之後。幾號嘅私家車？佢想被逼控車喎，佢被逼控車喎。點解啊？呢個上步馬山。邊個嘅？過夜。雙孖點做到？咁拎走啦。喂，唔係啊，我隻 feel 下你 feel 下。好熱。好熱啊！哇！但係好少可咁焗嘢，我都會咁熱。唔係放進冰
放進冰因為有櫃。因為有啲咩嘢運行緊？唔係啊，定係佢你拍之前用咗好耐啊？唔係有啲咩程式喺背後運作緊？唔係可能部機都擺喺我部機太。呢個 iPhone 幾啊？我話 iPhone 嘅十部都冇有搞。其實我都咁，十部冇有搞。其實已經開冷氣。我呢個13咯喎。呢個係好大嘅，我有呢個大嘅。我呢個13我最多個魔。唔好影響，因為唔係大嘅機會搞。係會熱少少，但係冇得。我呢個13，我最多熄完機，再摸翻個機輕咗。個日頭都淨係可以但係夜晚即係夜晚呢個算。因為教大教嗰啲即係可能會教嘅其實唔太唔好。即係你教開你最尾成日呢個肺炎喎。你如果教地板機嗰啲實習機會你教開工程嘅嗰啲嘅話都會做一陣。你唔係肺炎，有聲沙，我肺炎。有個聲沙，有個肺炎。上去啦，上車啦。呢個係最重要嘅位。下一站景隆街，呢度會有幾多部㗎？下一站景隆街。出齊晒呢啲，出齊晒呢啲。睇幾耐？塞幾耐？但係佢唔會收好耐嘅。你會插入去啊？唔係呢個卡路多數靠左。為保持車廂清潔衛生，請勿吸煙、飲食、以指甲、壞棄置垃圾。多謝合作。 Please keep the bus clean and hygienic. Do not smoke, eat or drink. Cut your nails or litter in the compartment. Thank you. 为保持车厢清洁卫生，请勿饮食、抽烟、修剪指甲或乱丢垃圾。谢谢合作。而家有人指甲，佢成堆指甲樹喺張凳度。但係你部咩？但係部咩個頭？以選位嘅都成咁嘅啦，都 keep 得住一啲。邊個寫？呢個寫。四個下落水。加幾多？乜嘢啊？咁個仔。即係一個。有嘅。下面應該反左。係。80個入香水。下一站黃竹坑醫院，香港仔隧道。 Next stop, Wang Japan Hospital, Aberdeen Tunnel. 下一站黃竹坑醫院，香港仔隧道。新香港仔隧道巴士主城站即將啟用，乘客現時請繼續於此站落車，轉乘其他巴士路線。 The new Aberdeen Tunnel bus interchange will be opening soon. Passengers, please continue to alight at this stop to interchange for other routes. 新香港仔隧道巴士轉乘站即將啟用，乘客現時請繼續於此站下車，轉乘其他巴士路線。
喂，有條友穿住空間換咗。最左邊嗰部邊個嘅？最左邊嗰部，最左邊嗰部邊個嘅？爆棚。滿咗。係滿咗。佢爆棚嘅。佢爆棚。呢個限制。仲有10零分，都冇問題啦。佢再停再同你講。其實佢要寫咗11分，但係佢點解停喺度？下一站南往山道黃竹坑商貿區。 Next stop, Plain Junction Road, Huangshan area. 下一站南朗山道黄竹坑商貿區。唉，算啦。係喎，呢支黐力冇咗啦。呢冇乜。佢西九上咗去，唔係佢上咗去維修位喎。佢上咗去維修位。OK 啦，所以想辦。應該差唔多。又可以出動，又可以出動。咩？41號學車。可以啊，雨過及興啊。唔係喎，我覺得佢應該暑假會出嘅，搭巴交通嚟。之後巴交又帶啲坐爆富豪。唔係普通富豪，係新巴一哥富豪喎。OK，凌晨嗰日睡咗幾多頭？有中文口音。
我熱到啊，呢個借緊未啊？兩個半咗。啊，醫保差唔多，差唔多㗎。見埋單啊咁。我自己冇嚟啫。梗係啦，我呢部先呢個問題。咳一咳啊！咳啦，跟住再撳。係啦。應該就最後20分鐘到。車上101。係嗰個擺下，嗰個擺下，仲有個要。俾佢。各位，俾佢。係啦。下一站人去香港仔島大家記住。路線圖，車先，13蚊，車先香港仔7分鐘。邊個得？我哋仲有冇補睇喎？多謝。成日真飄啊！我哋要準備。佢諗住開尾狗。係啊，一上間，一上間。係啊，我黃竹坑係我㗎，呢個唔關事啊。下一站香港仔海滨公園。差少少未夠。乘客喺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 You are in safety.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车厢坐立和行走我時，聽日呢張都唔請握扶手。因為係我另一張大嗰度。我有可能你有730呢個大我攞嘛？下一站香港仔魚類批發市場。下一站香港仔魚類批發市場。你上個田灣有人啦？你上個田灣有人？ 70號翻入田灣。好嚟。有做，呢兩開。有多少都會有，呢啲有排。下一站魚類珍貴和喜賓館。到年嗰度，你兩個身邊嗰度炒係佢哋做。你上嗰條車嗰就係上個出咗兜圈已經係我邊啲係。
帶你從港島、九龍市區及將軍路直達機場、港珠澳大橋香港口岸，有多條晨早路線。MA 21號線通宵服務，每30分鐘一班辦理往返機場及往角。有關各條路線服務詳情，可參閱城巴 App 或網頁。停站發到3分40秒。我哋即將接近7,000嘅蝦咁。嗱，落車嗰陣時慢慢攞就得嘅，因為呢啲要慢慢嚟。但係我陣間左右兩邊衝晒上去，唔晒，係咪？陣間播晒出嘅呢個。下一站田灣村，田灣村，下一站西灣村。我哋離開田灣。我哋已經到達終點站，車時請緊記攜帶你嘅隨身物品。多謝選擇城巴，拜拜。We have arrived at the terminus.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 you when arriving. 你少有 Thank you 我 for 拍出嚟， traveling with City Bus. 平時拍最出嘅喎。已經到達終點站，下車時請檢查攜帶你的隨身物品。謝謝選乘城巴，再見。呢個唔知邊個？好熱喎，呢個 iPhone 嘅，有充電寶嗰個。最好嗰個，呢個，跟住呢個唔知邊個？乜鬼啊？喂，啊，我俾啊，攞啊攞嚟。